好難填嘅，因為10年喎，尤其是轉工轉得多嘅，我點記得我上次嗰份工 last day 係幾時？即係同埋我再上嗰份工邊一日開始，你真係唔記得㗎嘛？咁唔緊要，即使你係估計嘅，你只係 estimate 嘅，但係唔該你 estimate 咧，你第一份工同第二份工中間咧，你係唔可以有空白嘅。你係一定要黐住嘅，如果唔係咧，佢又話你 incomplete，又掟翻俾你㗎啦。同埋地址都係，你中間搬個屋好多次都好咧，你嘅 estimate 咧中間都係要唔可以有空白嘅時間嘅。如果個人背景，因為我見過有啲客咧就係佢曾經有被拒入境嘅記錄嘅。咁佢可能覺得而家加拿大問我啊嘛，咁我唔係加拿大被拒啊嘛，咁我美國被拒啫嘛，咁我即係唔使報啦咁就唔係嘅，你一定要報同埋要解釋嘅，因為咧尤其是五眼聯盟嘅國家咧，加拿大一定知嘅，佢就係 check 下你係咪講緊真話，咁發現咦你唔講真話喎，咁咧你就大件事啦，因為咧佢話你失實陳述咧，咁你就會喪失資格咧去申請 PR。而且5年不得入境嘅，咁呢個係可以係好嚴重嘅一件事嘅，所以大家萬一真係以前試過，無論俾人 reject 咩都好啦，你寧願解釋，一定要申報咯。咁到最後啦，就係OOWP 嘅申請啦。咁我見到網上面坊間咧，或者都流傳好多資料啦。咁大家知道就係、如果你個申請表咧，一定要註明自己申請嘅 Hong Kong OWP 啦，即係香港嘅 Open Work Permit。同埋咧要註明你自己已經遞交咗 PR 申請，因為好似我頭先咁講咧，個程序好緊要。你唔係申請咗 PR 咧，你係冇資格申請呢個 optional 嘅 Open Work Permit 嘅。到最後提早準備申請文件，因為咧其實你申請 PR 咧，無論邊個類型都好啦，都係有好多文件咧，你要遞上去支持你去申請嘅。咁譬如話婚姻狀況，如果你係結咗婚有結婚證書嘅，當然就係好簡單直接，咁你就遞張結婚證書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同居伴侶嘅話咧，大家就要做一張要填一張表啦，就叫做 IMM 5409，係一個 Declaration of Common Law Union。呢個係需要宣誓。咁如果我嘅客經我做申請啦，我都可以幫佢做宣誓啦。咁語言考試個有效期只係2年，係由考試日至到你申請嗰陣時咧，起碼即係一定要有2年有效期。咁如果大家就嚟過期啊，或者過咗期咧，一定要再去補考啦。Stream A 咁大家都知道啦，你要交畢業證書或者文憑啦，或者同埋 full transcript 嘅，係同埋 full transcript。Stream B 咧，僱主嗰個證明信咧 ，IRCC 係有好仔細嘅規格嘅，咁大家就要留意你個僱主俾你個證明信。係咪就咁求其撩兩句咧？裏面有冇佢要求嘅資料咧？咁如果唔係又彈翻轉頭，同埋你要交糧單啊，或者係報稅表啊咁樣啦。好啦，之後講下呢個良民證，因為佢要嘅良民證咧，就係要18歲以後，你連續住超過6個月嘅國家咧，你都要申請良民證嘅。咁有啲朋友可能之前係去喺長期喺譬如話中國內地工作。又或者你去過外國度讀書，讀咗2年，咁你一定要申請嗰個國家嘅良民證。某一啲國家申請係需要好耐嘅，香港咧就叫做 OK 嘅，就唔算好耐嘅。同埋香港咧有一樣嘢好咧，就係因為有好多 Stream A、B 嘅朋友問我，咁佢哋好擔心，喂，咁我咪要翻香港去輪候去申請呢一個無犯罪記錄，即係良民證啦。咁係唔需要嘅，你可以喺加拿大申請嘅。咁咧，你首先咧就要去皇家騎警 RCMP 個辦事處嗰度咧 book 一個 slot， 就去打手指模。打完手指模咧，你就儲埋佢，填好晒喺香港警察嗰個網頁裏邊有嘅表格，填好晒。佢有啲好 detail 嘅 checklist 嘅，咁你可以跟住嚟做啦。然後當你收到IRCC 發信話要求你咧遞交呢個無犯罪記錄咧，你先至可以將成 pack 嘢連埋嗰封 IRCC 嘅要求信咧，就寄去香港警察嗰度。咁香港警察佢處理呢一個良民證嘅申請咧，由佢接到你嗰份嘢之後咧，到佢處理完咧，大約係需要4個禮拜左右啦。咁就唔加郵遞時間，所以我建議就係話，如果你要郵遞翻去咧，即係我就會用速遞咯，因為起碼你仲可以追蹤你嗰個 status。
最後就係、如果大家過去5年咧曾經驗身，即係做過移民驗身啊，就可以提交呢個 IME 號碼啦，咁就可以豁免再驗身嘅，有可能可以豁免啦。好啦，咁你自己做啱晒所有嘢啦，咁啊遞交咗申請啦，咁但係你都係要等㗎嘛，咁你苦苦等候呢個審批嘅時候，你可以點咧？同 IRCC 跟進咧，佢就冇一個 hotline 俾你直接打到有人咧，會睬你嘅。其實佢係有一條 hotline，不過咧你打咗都冇乜用，佢冇嘢答到你。佢我試過，佢答你嘅就係話，我知道嘅嘢唔比你多㗎，咁你自己上翻網度睇啦咁。Web form， 所以我就話 Web form 咧就係好多時，譬如話你遞交咗啲資料唔夠，你想補料啦，又或者佢要求你補料咧，咁我哋都會用 Web form 嘅。好啦，又有朋友問過我話：喂，我等咗好耐嘅年紀啦，咁我就頂唔住啦，咁我想做啲激進啲嘅嘢，可唔可以點樣激進啲去激勵下呢個 IRCC 去答我咧？咁如果你真係想激進啲嘅，大家可以試下去揾一啲可以幫你上聯邦法院打官司嘅律師，幫你申請一個叫 mandamus 嘅程序。mandamus 咧係一個法律程序，去強制 IRCC 作出一個決定。喺 Stream AB， 我暫時我自己冇特登去做 research， 我冇見到有案例咧 Stream AB 有申請過 mandamus， 但係其他嘅移民申請、其他嘅 PR 申請我係見過嘅，譬如話 startup visa 有啦，難民嘅申請有啦，因為有啲一拖真係可能拖4-5年嘅，咁佢哋係有申請過，我見過呢啲案例嘅。好啦，除咗呢啲咁激進嘅，咁我哋仲有啲咩積極啲嘅嘢可以做咧？我自己建議咧就係話，因為 Hong Kong Pathway 咧嗰個特殊措施底下，佢冇話過你申請救生艇就唔可以申請其他啊嘛，咁你咪申請埋其他咯。我哋就尋找其他嘅出路，兩手準備。我亦都見過網上面咧有一啲 YouTuber 咧有講過啊，其實佢哋行咗其他嘅通道咧，仲快過救生艇都未排到，佢就已經攞咗 PR 啦。咁等一陣間咧，我會逐個呢度即係一啲兩手準備嘅計劃咧去講一講嘅。咁但係亦都係講翻啦，如果大家有自己自身嗰個特定嘅情況嘅話，想同我傾一傾嘅，我歡迎你哋去 book 翻一個 consultation 一個諮詢，咁我到時可以為大家更加去詳細咁樣去解答啦。啊係，咁喺我落去逐個計劃俾 details 之前咧，我就答翻一啲問題啦。譬如話有朋友就覺得我申請咗呢個救生艇計劃之後，好多人就問：喂，我可唔可以離開加拿大咁樣？大家要記住咧，呢個香港救生艇計劃嘅特殊措施咧，佢個明文規定咧就係話，主申請人遞交申請嘅時候，同埋 PR 批出嘅時候，即係佢 grant PR 俾你嘅時候，你係需要身在加拿大 physically present 啊，唔係你有間樓喺度咁就代表 present。咁咧但係佢冇講過中間喎，中間咁你係咪一定要喺加拿大？佢冇話你一定要喺加拿大。所以咧，主申請人如果你中間需要離開加拿大咧，就自己衡量你自己嘅風險啦。咁有啲乜嘢風險咧？其中一樣咧就係因為有啲朋友係要工作嘅，咁佢哋自己嗰個 Open Work Permit 已經過期啦，佢就申請咗個 optional 嘅 Open Work Permit。但係 optional 嘅 Open Work Permit， 大家見到啦，我下低嗰個 Work Permit 嗰個時間，呢個係 IRCC 俾出嚟嘅。如果你喺加拿大境內去申請嘅話咧，有可能你要等201日。咁咧你真係未等到噶嘛？咁你未等到，咁你就用住 maintain status 啦嚟繼續工作啦。maintain status 大家就見到我移民法例186章 U 節。U 節咧就係 maintain status 個情況，就係話如果你申請你個新嘅工簽嘅時候，你本身嘅工簽仍然有效，而且你冇離開過加拿大嘅咧，你就可以用 maintain status 繼續工作。咁大家聽到啦，係要如果你係喺加拿大，即係話你一離開咗加拿大，你個 maintain status 就失效啊。咁即係話啊，你想去日本旅行？
好啦，咁你去完日本之後，你翻嚟咯喎，你翻嚟咧，你都仲可能入到境嘅，因為我哋淨係需要 ETA 嘅啫嘛。但係你入咗翻嚟咧，就唔可以繼續工作啦，因為你已經冇咗個 maintain status，你就要等到201日，你攞到你個 optional 嘅 open work permit 之後，你先可以繼續工作。咁所以究竟你係咪可以離境呢一個風險，工作嘅風險，你哋要自己衡量翻啦。但係又有另外一個情況，因為有啲朋友咧，佢唔係申請 optional open work permit，佢申請 PGWP，即係呢個畢業工簽啦。畢業工簽咧就個同 maintain status 咧其實係兩樣嘢嚟嘅。大家見到嗰個章節係唔同嘅。畢業工簽咧就係屬於 W 咧就冇話過160W 咧冇話過咧你一定要留喺加拿大嘅。咁即係話其實如果我攞住畢業工簽咧，我離開咗加拿大，再翻入加拿大咧，你仍然都可以繼續做嘢嘅。但係當然係你要滿足個申請畢業工簽嗰個條件，即係話你喺你揸住學簽嘅時候，你個學簽仲有效嘅時候，你就已經要去申請嗰個畢業工簽，而唔係等個學簽已經完咗失咗效啦，你先要申請個工簽。咁我知道好複雜啦，係咪？咁所以先至有我哋呢個行業存在啦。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如果大家覺得呢啲好複雜嘅，你唔緊要，你交俾我，我幫大家處理。仲有另外一樣嘢咧，大家需要考慮嘅就係話你離境咧會有咩問題咧？就係頭先咪講過嘅，你係主申請人咧，佢俾 PR 你嘅時候咧，你係需要喺加拿大境內噶嘛。咁多數，所以你喺加拿大境內，即係話你做 landing 嘅時候，登陸嘅時候咧，佢係會叫做 in Canada landing， 即係咧。佢通常咧就係 virtual， 佢就咁 send 封 email 俾你，然後就話喂，呢度有一個 PR confirmation portal， 裏邊有條 link 啦，有 password 啦，你入去咧就佢要你7日之內 confirm 你係居住喺加拿大，然後咧俾個地址佢，之後咧佢就會寄張 PR 卡俾你㗎啦。咁喺 PR 卡未到之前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你自己嘅 ECOPR， 咁咧你就已經可以申請先即係你個先 number 啊，申請車牌啊，各樣嘢報讀學校等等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喺邊度咧？就話如果你出咗去外遊咯，你去咗旅行，但係咧你又 confirm 咗呢個 PR portal， 你一 confirm 嘅時候咧已經 land 咗，即係話你已經係 PR， 你係 PR 即係代表咩咧？你要有張 PR 卡先至可以上機，先至可以翻嚟加拿大。咁如果你冇，咁但係你未收到張 PR 卡㗎嘛，你淨係 land 咗啫嘛。咁你叫 IRCC 喂寄嚟香港得唔得啊？寄去日本得唔得？係唔得嘅。IRCC 講到明咧，PR 卡咧淨係會寄加拿大嘅地址嘅啫。咁所以你冇張 PR 卡咧，你就翻唔到嚟啦。咁呢個就會造成一啲麻煩。所以假如咧你係真係去咗外遊嘅，而收到呢個 confirmation portal 嘅，咁可能咧你就要話翻俾 IRCC 聽。喂，我幾多號我會翻到嚟，可唔可以褪遲少少？咁你就要同佢講翻咯。咁但係咧有啲朋友咧，即係可能佢個情況就唔係話，我短期出去7日去旅行嘅啫，我係諗住搬翻香港慢慢等嘅咁。咁呢個就係問題啦，因為你退晒租、退晒學，全家翻咗香港，咁你7日之內你點樣趕翻嚟咧？咁所以我就係話你自己要衡量翻你自己嘅風險啦。咁尋找出路，兩手準備，有 Stream A、Stream B， 大家不妨咧就幫自己做一個 Plan C， 等自己買翻個保險，同時間等，因為咧譬如話 Express Entry 啦，其實係聯邦政府底下咧，由2015年開始已經有嘅 program 嚟嘅。咁就算有冇救生艇咧，你都可以申請嘅。咁佢呢個 Express Entry 咧，底下有3個計劃啦，就一個叫做 Federal Skilled Worker， 就係即係技術專才啦。第二個咧就係有加拿大經驗嘅，即係你要喺加拿大工作過嘅。第3個咧就係 Federal Skilled Trade， 主要係俾一啲技工，咁佢有啲特定行業係屬於呢一個計劃嘅。咁咧點解我會提議呢一個計劃？你哋大家可以試下咧。第一，即係Hong Kong Pathway 冇阻止你去報多一個計劃嘅。第二就係咧，其實你做呢一個 Express Entry 咧，
個玩法係點樣咧？你就上去 IRCC 個 portal 嗰度登記呢個 Express Entry 啦，咁你唔使俾錢㗎喎，其實呢個冇特定嘅收費。咁如果你滿足咗佢最低嘅要求嘅話咧，佢就擺你入一個 pool 嗰度，一個池啦。咁你就喺個池，咁係咪即係話代表你已經得到 PR？ 唔係嘅，呢個池嗰度就慢慢等咯喎。咁你等咧就係當你夠高分啦，佢咧就IRCC 會定期咧抽出一啲唔同嘅人。咁你個分數滿足到佢最低分數嘅要求咧，咁佢就會派一個邀請俾你，就話喂，我邀請你嚟申請 PR 啦咁樣。個好處就係快。因為 IRCC 承諾咧80% 嘅申請咧會喺6個月之內處理。你見到右手邊嗰度咧，Canadian Experience Class 就係5個月啦，Skilled Worker 咧就係6個月啦。咁呢個係 IRCC 自己嘅預計啫。咁但係始終都一定快過救生艇嘅應該。如果你滿足到佢要求嘅話，咁如果你自問夠高分，即係話你又年輕啦，你英語水平又高啦，仲識埋法語啦。你學歷又好啊，或者喺加拿大工作過，喺海外又工作過嘅話咧，分數夠咧，咁咧你就不妨去試下同人哋鬥高分啦。咁所以我覺得年輕一族咧真係應該試下嘅。我亦都有朋友試過，咁佢哋又好快嘅。咁但係你話分數係咪真係要求高到嗰啲叫做高不可攀咧？咁就睇你自己啦。嗱，2月5號，2025年2月5號 Canadian Experience Class 抽最如果你滿足到521分或者以上嘅，佢就派咗4000個邀請俾4000個人咧，就從呢一個 program 咧申請 PR。你滿足到521分咧，你就已經夠資格啦。如果你自問你個分數唔夠高喎，得400幾分喎，咁點咧？仲有好多路可以走嘅，就係其中咧就係話，如果你屬於呢幾個特殊類別嘅，你亦都可以碰下運氣。呢啲特殊類別係啲咩咧？第一就係話，譬如話你法文好叻嘅，你有7分聽説讀寫滿足到嘅，咁就好正啦。因為3月21號係最近期嘅申請啦，佢就抽出咗7500個名額，得379分咧就已經攞到 PR 啦。379分未見過咁低嘅。咁但係當然啦，法文唔係個個都識㗎嘛。咁如果你係做啲特殊嘅行業，譬如話你係醫療，或者你係社工，又或者你係教育行業，其實教育行業即係你教書啊，或者做幼教，即係幼兒教師咧，嗰啲都滿足到個要求嘅。咁同埋醫療咧，大家又唔好覺得一定係醫生或者護士啊。你係喺醫院裏邊咧做一啲護工嘅咧，其實咧都可能滿足到嗰個要求嘅。咁嗰個需要嘅分數咧，又係400零分嘅，463分。咁佢即係呢個係最新近嘅 healthcare 嗰個邀請啦。咁鬥高分有幾難咧？呢個就係即係睇翻每個人啦。咁因為我頭先講過 Express Entry 就唔使錢㗎嘛，咁所以每年咧都有成20幾萬嘅人咧喺個池嗰度等緊嘅。咁分數又高又低啦，但係今年3月中咧，IRCC 就取消咗嗰個 LMIA Job Offer 可以加分嗰個制度，因為以往咧就係如果你有僱主擔保，俾個 job offer 你咧，你就可以加分，加50至50分或者200分。但係咧，佢今年3月中取消咗呢個制度咧，就無啦啦有3萬幾人咧，俾人減咗50分或者200分。咁所以咧，大家都行家就估計呢個詞未來會抽出嚟嘅人咧，個分數都會越嚟越低啦咁。雖然係咁講，但係呢個計劃仍然都係非常之具競爭性嘅，所以仍然都有好多新嘅加入者。由於係咁啦，我自己就覺得分數係會低啲嘅，但係又未必話真係低到咁咯。咁大家就要碰下運氣啦。如果仍然都係覺得自己唔係好夠分嘅，其實加拿大每個省咧差唔多都有一啲省提名計劃嘅。咁我哋喺安省當然就睇翻安省嘅省提名計劃先啦。省提名計劃大家睇下右手邊嘅圖，呢個安省咧自己有好多個 streams 嘅。最上高嗰3個 stream 即係 employer job offer 呢啲咧，就係話你本身要已經有個 job offer，你翻緊工嘅。咁其實如果你係 stream B，你咪就係翻緊工咯。但係當然要你嗰個即係你個職業咧係滿足到佢個要求啦。咁如果你能夠滿足到佢嘅要求嘅話咧，你就可以試下呢啲省提名。你直接咧就係向呢一個安省
報登記你有個 expression of interest 係想安省提名你。如果安省覺得你係佢需要嘅人才咧，佢就會俾個 nomination 嘅 certificate 你。你攞到個 nomination certificate 咧，你就可以去 IRCC 嗰度申請 PR 㗎啦。咁所以唔夠高分嘅其實都唔係絕路嘅。咁另外咧但係上面employer job offer 嗰啲咧需要嘅時間可能都耐少少啊，可能要12個月啊至16個月啊咁上下。但係要快嘅咧就係最底下嗰啲啦，安省嘅 express entry streams 呢啲咧甚至乎係唔使 job offer， 即係你冇 job offer 都得嘅。但係咧你就要喺我頭先講你 set up 咗自己嘅 express entry 嘅 profile 入咗詞先。咁咧安省咧就自動咧就會話如果我見到你個 profile 好啱我喎，好想吸引呢個人才，咁佢就會自然出信俾你，就問下喂，你接唔接受我個邀請嚟安省提名你咧？咁你接受咗就加600分，加咗600分，基本上你咪實跑出咯。咁嗰個咧係可以好快嘅，即係你係甚至乎8個月你已經可以搞掂㗎啦，你個 PR。所以想講翻咧，就係安省嗰個提名計劃咧，雖然佢自己本身咧都係要計分數嘅，每一個 stream 咧你都係有個分數你要計嘅。但係佢個好處同 express entry 嗰個計分數有咩唔同啦？安省咧佢唔計年齡嘅。如果有啲朋友覺得自己年齡比較大啊、輸蝕啊計分，咁你就可以考慮下安省。尤其是你本身最緊要就係去睇你工作，你個工作個薪水有幾多，你個類別係啲乜，你個工作經驗同埋你個工作地區，因為佢想你咧盡量唔好成日聚晒喺 Toronto。如果你喺晒 Toronto downtown 最中心嘅地方咧，就冇分家啦。如果你係邊皮一啲嘅咧，佢就有分家咁樣嘅。好，呢個係我最後俾大家嘅一個可以考慮嘅兩手準備嘅計劃啦。咁如果大家係唔怕去偏遠地區嘅咧，咁就可以考慮下呢一個係聯邦啱啱推出冇幾耐嘅計劃嘅。就叫做 Rural and Francophone Community Immigration Pilots。佢整出嚟咧，主要就想吸引一啲朋友啦，就去一啲即係偏遠啲嘅地區度住，就唔想啲新移民全部聚埋晒一齊。咁安省咧自己嘅呢啲社區咧都有幾個嘅，譬如話 North Bay 啊、Sudbury 啊、Timmins 啊咁樣。咁坦白講，我就未試過，我自己都。咁但係如果你唔怕偏遠嘅，覺得最緊要係個資格係乜咧？就係你要喺呢啲特定社區，佢上面有一個特定嘅僱主名單，你喺嗰個名單裏邊你揾到工嘅話咧，同埋你滿足到右邊嗰啲資格嘅話，即係譬如話語言嘅要求啊、你工作嘅經驗啊等等咧，咁你就可以去申請要嗰個社區去提名你，然後咧你就可以申請 PR 㗎啦。不過我想講翻啦，因為呢個計劃係新嘅，所以咧有好多社區咧，佢哋都仲未出話佢哋究竟有個咩特定嘅僱主名單。似乎而家出咗嘅咧係 Timmins 佢樓下咧佢就有講過，就話佢會優先咧考慮一啲特定嘅行業嘅，譬如話都係醫療啊、教育啊，甚至乎咧佢係天然資源啊，即係有啲做 natural resources，即係可能你做油啊、做礦啊嗰啲啦。咁同埋做農業嗰啲咧，佢會考慮嘅。呢個就係 Timmins 嗰邊嘅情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你可以做下功課。但係暫時有好多社區咧係未出呢個新嘅資料嘅。咁咧呢個係我最後要講㗎啦。咁因為大家好啦，我哋已經做好晒自己啦，我哋個申請咧就天衣無縫啦。我乜嘢都啱晒啦。咁而且我亦都做埋兩手準備嘅功課。我買保險都買埋啦，咁你就遞咗申請咯喎，遞咗申請即係話你就自由啦，即係你唔需要再儲鐘啦，你又唔需要一定要讀書咯喎，咁其實就到時咧你嗰個彈性就會大啲啦，即係你真正可以諗翻，其實你嚟加拿大，你個初心你係想攞啲乜咧？你係為乜嘢嚟咧？真正諗翻你自己係想點咧？有啲朋友可能仍然都想揾工，但係會唔會你係想揾啲唔同類型嘅工咧？你想揾翻啲主流啲嘅工，又或者係接觸多啲多元文化嘅工咧？如果你需要嘅話，可能你想增加你即係提升你個英語能力啦，甚至乎係法文去學下啦。
能夠增加你個揾工機會啦。咁如果你哋需要譬如話介紹語言學校啊，或者單對單嘅導師咧，我哋都可以有啲 partner 所以推介翻啦。咁另外呢個都好親身經歷嘅，就係話揾工好難啦。咁喺加拿大揾工咧，我自己本人同埋有好多朋友都係咁講啦，識人好過識字啦。我試過，我自己都試過㗎，我 send 過好多 CV 㗎，咁但係咧估唔到，因為我自己喺香港咧，我不嬲都做開大銀行同埋基金公司嘅，咁我做咗廿幾年嘢㗎啦，我冇諗過我 send 咗咁多封信出去咧，都冇人答我，直情冇人理嘅，咁我真係冇諗過嘅，咁所以揾工咁難，我哋可以考慮啲乜咧？其實當你唔使儲鐘嘅時候咧，你都可以係咪可以考慮創業咧？因為我自己嘅親身感受就係話，加拿大稅制好高啦，個個都知㗎啦。咁人工又未必好高喎，咁點算啊？咁如果出嚟做 SME 啊 self-employed 咧，反而喺稅務上面咧會有啲 deductibles。一陣間大家可能可以問到會計師啦，可以俾多啲資訊大家啦。咁而且咧我發覺啊，省同埋市啊、政府咧，其實佢哋對某一啲特定行業都有一啲資助，甚至乎私人機構都有一啲 grants 啊，有一啲 loan 啊，你可以去申請。咁即使你未成為 PR， 你等緊啫嘛，但係你都可以成立加拿大公司嘅，係冇阻嘅。咁如果你哋需要成立公司嘅話，我都有 partner 可以幫手即係幫大家做到。咁第三點啦。呢個係一個香港朋友提醒我，原來係喎，佢話有一啲行業咧，譬如 IT，好叻嘅啲人，可能佢即使佢移民咗過嚟咧，佢喺香港嘅公司咧，仍然都好需要佢，佢都會繼續請翻佢咧。話唔定就係因為同香港個時差嘅關係，當香港個 team 人咧做咗一紮嘢啦，咁佢哋瞓覺咯喎，咁你喺佢瞓緊覺嘅時候，你就幫佢夜晚嘅時候咧就做晒佢哋未做嘅嘢啦。咁所以佢哋仍然咧都會請一啲，就算你喺加拿大嘅咧，有啲 IT 嘅員工咧，佢哋都會請翻。咁其實好正嘅喎，你搖佢做香港嘅工，你甚至乎唔使攞工簽添喎嚇。咁呢個大家可以諗一諗啦。咁再者到最後啦。喂，其實我想打發時間㗎咋，我想讀啲嘢，但係我又唔想申請學簽，因為而家申請學簽咧，其實個限額咧都收緊咗，唔係話你想申請咧就一定批嘅，咁佢哋會覺得好麻煩啦。咁其實如果你讀6個月或者以下嘅短期課程咧，係唔需要申請學簽嘅。譬如話過到嚟香港人有好多地方唔適應，譬如你買咗間好大嘅屋。喂，你想即係整下啲水電啊？突然間架車有啲嘢自己搞唔掂啊！咁真係有朋友，尤其是男士啊，想去讀一啲水電課程啊、整車啊、裝修啊等等。咁呢啲如果你係6個月以下嘅課程咧，其實你都唔需要係特別去申請學簽，變咗大家就可以喺打發時間嘅時候咧，就可以增值自己啦。咁我要講嘅嘢咧，就講係咁多啦。咁我可以有少少嘅問答環節啦。咁或者大家亦都可以留意翻我呢度有中間咧呢個 QR code 咧，就係我個 E 嘅卡片。咁上面有晒我啲電話啊 contact。咁大家如果要 share 俾朋友嘅，都可以去掃描翻啦。左手邊、右手邊咧就係我啲 social media。咁大家都可以掃描翻啦。咁唔知在座有冇啲特別嘅問題？有問題。係。先話你提過話申請 PR 嘅時間，香港嘅經驗咧唔可以有中間有空隙啦。咁如果可能真係有空隙，我哋點填啊？如果你有空隙，你冇做嘢嘅話，咪寫 unemployed 咯。unemployed 唔係即係意思話即係唔會。唔係你就嗱，如果你中間，因為譬如話工與工之間，你嗰段時間咧，其實係可能 gardening leave 嘅，你真係攞咗喺度咁我又冇做工嘅喎，咁你咪填 unemployed 咯。如果你係去咗旅遊3個月嘅，你咪寫 vacation 咯，係啦。咁但係你一定要寫，即係唔好俾佢覺得你失咗蹤，你係唔知做緊乜，係啦。我想問下，頭先你話去啲偏遠嘅地區，譬如天明嗰啲咁咧，喺嗰度申請，如果攞到 PR 申請，一定喺嗰度住啊？佢會有特定嘅要求嘅。譬如話你要做工，即係你要做工做一段時間咯。咁喺嗰段時間就要咯。咁而你攞咗 PR 之後啦，攞咗 PR 之後咧，其實我成日都有好多客咧就會問我嘅省提名計劃，即
即係佢呢個省提名咗我係喺呢個省度攞咗 PR，咁係咪我一世都要喺嗰度住？又或者喂我攞咗 PR，我幾時可以走咧？咁嗱，首先個省就會話俾你聽，你幾時你要留幾多年，同埋一定幾時可以走嘅。但係加拿大嘅公民同埋加拿大嘅 PR 都係受到加拿大嘅憲法底下咧，叫做 Canadian freedom rights and freedom 咧去保障嘅。咁呢個 rights and freedom 咧，其中有一個章節咧就係話你有個遷移嘅權利嘅。遷移嘅權利即係話你可以自由喺加拿大任何一個地方工作同埋住。不過大家咧就記住喎，省提名計劃佢裏邊咧會有一張嘢咧，一定會有咁嘅措施，因為佢提名得你，佢梗係想你喺嗰度住啊嘛。佢要你當時申明咧，你係有個意願咧，就係想留喺嗰個省居住嘅。咁咧，如果個省佢 challenge 你之後就話，喂，你當時話你有意願㗎嘛，你做乜一攞咗 PR 第二日就即刻走咗啊咁咧，所以你就要即係其實你係需要有理據去解釋㗎咯。譬如好似話如果係當 Alberta 啦提名你啦，你唔好話住都冇住過，去都冇去過啊！你一定要去嗰度工作過、住過。你之後走嘅，咁其實每個人嘅人生中間有好多變化㗎嘛。我當然省提名我嗰陣時係有個僱主請咗我㗎嘛，係咪？好似 Timmins 咁樣，我係話要有個僱主請咗你先得㗎嘛。咁但係問題係後來僱主 lay off 咗我啊嘛，咁點啫？咁我都要揾工㗎。咁我先生喺第二個省揾到工喎，咁我就梗係跟住去啦。咁呢一啲嘅理據咧，你一定要自己就 keep 低咯。但係如果你一日都冇喺嗰個省度住過，咁就唔成立啦，係咪？你真係當時應承咗個省㗎嘛，嚇就係咁。即係我隻仔咧，即係佢而家就想揾工啦，咁但係佢又做唔翻自己嗰行，咁我就提議佢即係騎牛揾馬啦，揾住做住先啦。咁但係佢又驚，即係依度做2個月，嗰度做2個月，咁掟上去移民局嘅時候會唔好睇嘅？唔會㗎。因為移民局唔理你㗎，佢最緊要咧，譬如話，如果佢要求你，即係當你係Stream B 先啦，咁你行 Stream B 其實個要求係乜咧？你要儲夠1560個鐘啊嘛，咁你就儲夠1560個鐘咯，你可以 part time 咁儲㗎，但係就一定係要 paid work 啦，咁儲中要有證據，即係呢啲 pay stubs 嗰啲要齊啦。你中間係有空隙唔緊要，佢冇話你一定要 continuous 嘅，但係你問題係你自己嘥時間咯，即係如果你做咗2個月，你又唞咗3個月，又再做2個月，咁你咪拖得好長咯，你個時間。咁變咗可能你個工簽到期嘅時候，你都仲未儲夠鐘咯。咁但係移民局就唔會如果你係 Stream B 嘅話咧，佢係唔會理你，即係話你中間嗰個做工嗰個歷史咧，好似唔係好暢順，又唔係好輝煌咁，佢唔會 challenge 你呢啲嘢嘅，因為Stream B 咧，其實你最緊要儲夠鐘就得㗎啦嚇，即係最主要係睇你個 requirement 咯。係講你先。申請 PR 嘅時間咧，配偶需唔即係嗰個有冇最低嗰個收入嘅標準㗎？如果配偶唔做嘢，咁因為一對夫婦咁樣大概幾多錢到嘅收入？你如果佢冇呢個標準，你係咪講緊 Stream A、B 先 ？B。哦，你講緊 Stream B 咧冇嘅，佢冇對你嗰個income 咧有要求嘅，但係佢個要求係乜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佢 challenge 你咧，就係你要入嚟養到你屋企。咁何謂養到你屋企咧？其實佢冇一個為咗 Stream A、B 俾出嚟嘅指引，但係我通常咧就會用 Express Entry， 佢裏邊有個叫 Proof of Funds 咧，有個指引嘅。如果你2公婆嘅話咧，我記得嗰個需要嘅金額咧係好低嘅，即係可能係即係1年你係要有2萬零蚊咁已經得㗎啦嚇，唔係要求好高嘅。佢要你喺加拿大即係養到自己，因為你過嚟頭先我都講啦，即係你儲鐘啫，咁但係你中間可能真係俾人 lay off 咗，你冇工㗎嘛，咁佢就要證明你要證明自己就話嚟到唔會要加拿大政府去救濟你咯，即係所以佢就要你俾個 bank statement 去睇下你夠唔夠錢咁樣咯，但係佢要求唔高嘅。但我知配偶就會低啲，但係如果有細路，係咪應該都有個最低嘅收入標準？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你可以上去揾翻咧 Express Entry
proof of funds，咁你去 Google。佢唔係計你配偶定唔配偶，總之佢一個 household 佢就話你如果一個人你就幾多錢，兩個人幾多錢，三個人幾多錢，咁佢係有個標準嘅。但係譬如話一個人我記得唔知萬幾蚊啦，唔記得咗1300、1400咁上下啦嚇，然後兩個人佢就加少少咁樣嘅，咁如此類推咯。咁你可以去揾翻呢個金額。好，如果冇其他特別嘅問題，我就交場俾下一位講者啦。我俾啲掌聲啊！要你俾啲掌聲。我今日都學咗好多嘢，真係完全我都太耐唔知道原來我哋我唔係廿幾年啦，我其實好似40年咋，我應該喺1989年踏入加拿大。咁啊，見到好多而家啲新嘅 streaming 嗰啲人一路慢慢好似好辛苦咁搭上去啦。頭先我都見到好多，咁我哋除咗幫佢租屋買屋之外咧，亦都希望佢盡快可以攞到張 PR 卡啦。咁少問題嘅咩？你哋原來不過嚇，因為佢哋嗱，因為佢知道係1對1啊，即係佢又唔想俾人知嗰啲資產。頭先有個 Stream C 嗰個咧，3個物業嗰啲唔會講俾你知㗎啦。咁啊，嗰啲就會慢慢行入去咧，就會攞張 ticket 自己問佢啦，好嘛？跟住落嚟咧，就好多人都想知道嘅嘢就係稅項上嘅嘢。佢唔係淨係稅項講首次置業嗰啲人啦。咁啊，我自己都上過seminar 你講咧叫 reverse mortgage， 我都學咗好多。咩叫 reverse？ 話佢走晒尾樓，咩嚟㗎嚇？我好多物業啊 free and clear， 但係我又唔知點樣可以做一個 reverse mortgage。其實 Resco 都一陣啦，會幫到你哋嘅，即係都好多唔同類型嘅 product， 甚至乎 CIBC 我哋出邊有個 booth 啦。不過第一個問咗你哋先，其實大家使唔使？你呢啲學生好乖，個都個樣都好乖。使唔使休息一陣啊？5分鐘、10分鐘，5分鐘休息一陣。一出去咧就要買屋㗎咯喎，因為出邊有啲 booth 喺度。係啊，快啲啦，坐俾嗱咁啊，10分鐘先翻嚟啦，你唔好你先冇啲嘢先搞啦，唞一唞5分鐘啊，大家唔好走得太遠啊 ，book 個 section 嘅就而家可以 book 㗎啦，休息一陣，出邊有啲咖啡啊、奶茶咁樣啦，唔使上。睇下啲屋啦，因為好大優惠喎，聽講Queen Town Tea Town sorry Tea Town 好多優惠。因為批嗰個咧係 RCC 嚟嘅，咁所以我唔會諗得收費，反而我就只係會叫啲唔好你真係失敗咗，我幫你再落翻，係可以幫你再落翻。啲技術，你係幾時？出去攞啲嘢食先啦。買2間好啦，唔好太多。係啊，唔好啊，真係爭㗎嘛啲嘢啊。唔知啊，講乜都好啦，都好，講翻5分鐘呢啲都好啊，係啊，真係，你聽我哋講，係咯，真係。
鋪都有。唔係，真係我出嚟知好多嘢，我都唔知。學下都好，而家稅務仲精彩，稅務方面都更加唔錯。希望係佢講，不過最後都係我講。真係應該有太做咩？真係應該兩個一齊講嘅。你對話邊識講？應該同應該同係咩？你攞嗰個時間出嚟。俾我差啲。佢咁快翻嚟嘅咪出去買咗個未咪？最後嗰啲又話買咗，呢兩個真係唔翻嚟㗎，我諗有佢啦。咁我哋係啦，簽緊字㗎。佢如果係簽字嘅時候咧，我哋會送一個100寸嘅大電視俾佢，再加個 iPad， 再加個 iPhone 啊！今日特別優惠，因為咧我哋同發展商攞咗好多優惠。問下啦，真係講真，因為佢淨係 for Power 7今日嗰個 event。有個喺 Markham Road 同 Major Mackenzie 啦，即係 Mountjoy 嗰度啦，有個 Key Car OK 嘅，嗰啲雙車房嘅。係啊，聽完之後中間兩邊又聽完稅項上嘅，你唔係最緊要知道稅項上嘅。今日犀利咯，你真係唔係 discount 佢講有10幾萬嘅優惠啊，不過唔講得俾人知㗎。你哋完咗之後，真係唔好講啊！即係費事佢哋好難做，因為有啲人會行入去嘅銷售中心問佢：喂，唔係喎，我係聽到原來嗰個咁喎，咁係好麻煩。大家明㗎啦，做生意，好啦，除咗買，仲有買完未啊？佢快啲咯喎，因為David佢準備晒成好多嘅資料俾我哋啦。咁David未講介紹阿 David之前咧，頭先我咪講咗一個我嘅同事話。每年都幫100幾萬，唔係100幾萬，100左右到嘅新移民，香港嘅新移民啦，呢個就叫阿 Bell，咁俾掌聲阿 Bell 好嘛？多謝阿 Bell，辛苦你好嘛？
仲 keep 得咁好嘅，每日你知唔知佢當150單生意咧，其實即係點啊？每日都做緊工作㗎啦。諗下，其實你買賣屋，你會唔會睇一間嚟買啊？唔會㗎嘛。租又係喎，你計睇3至5間啦。咁計下，真係你屋企人認唔認得你㗎？好啦，俾個咪你。Hello， 大家好，我係 Bell。咁咧想問下大家在座係咪都係老華僑定係新移民多啊？嚟咗5年或以上嘅 ，OK，10年或以上嘅都有喎。會唔會好似我咁咧？我1996年咧就移民嚟嘅，有冇啲人真係好似我咁嘅老華僑啊？都有喎，OK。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喺加拿大咧有一樣嘢咧，真係重稅嘅國家。咁我哋譬如如果好似新移民嚟到呢度咧，其實如果對於稅項嘅嘢咧，真係唔知嘅話咧，真係好蝕底嘅，係咪先？咁譬如好似有陣時問到就話，咦香港有啲強積金喎，其實我都喺香港做過嘢嘅。咁我喺香港做過幾年嘢，咁我都了解過香港嘅工作環境啊，同埋嗰啲即係免稅天堂嚟㗎嘛，香港買又唔使稅，食又唔使稅。咁嚟到呢度嘅時間，咦我帶啲錢過嚟，會唔會打我好重稅嘅咧？同埋香港嗰啲強積金，如果轉到過嚟又使唔使稅咧？其實咧喺新移民嚟講咧，我覺得佢哋有好多呢啲問題。咁因應咁樣咧，我哋就特登真係請咗今日我哋嘅第2位講師啦，就係 David。咁 David 咧，佢係從事咗會計行業咧，有冇20年啊 David？超過20年。超過20年喎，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坐定聽實啦，因為點解咧？聽 David 嘅講座咧係會點啊？幫你攞翻政府啲錢入翻落你個荷包啊嘛，係咪？大家想唔想要富有啲咧？咁一定咧就要坐定聽佢嘅講座。咁 David，我而家將個時間交俾你好嘛？好。大家好。其實咧，你哋報晒稅未㗎？有冇邊個係未報稅嘅？其實你哋知唔知道 deadline 係幾時？仲有幾日？但係如果有啲係做嗰啲生意嗰啲，係咪有個唔同嘅 deadline 嘅？6月15號，其實6月中。如果你譬如你丈夫做生意，個太太咧就咁打緊工，係咪要分開2個唔同嘅日子度報稅嘅？唔需要，咁係幾時 deadline 啊？考下大家先。跟翻自僱嗰個咯。仲有咩問題咧？如果你爭政府稅，你幾時要交啊？6月15號定係4月尾？係啦，所以就算你唔使。你個 deadline 咧係6月15號咧，你都要交稅嘅 ，OK？咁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其實我個名叫 David 啦，我嚟咗呢度咧好多年嘅，其實我2歲過嚟嘅，所以我唔知有冇啲人或者呢度有啲人耐過我啦，我唔講我幾多歲，不過我而家我唔講幾多歲，不過我2歲過嚟嘅 ，OK？咁就我做呢個accounting 咧，我就做咗好多年嘅。咁呢排我知道好多新嚟嘅香港嗰啲咧，因為 Stream A 同 B 咧嚟讀書啊，或者嚟做工咧，都問咗好多 question 咁樣。其實我覺得都係請咗有成7個香港新嚟嘅，其實 over the years 咁樣，所以我都好了解佢哋問啲咩 question， 有啲咩需要咁樣。咁我盡量今日咧就希望可以解答到你啲問題，所以我咧就有少少個 presentation 咧，但係我都係想睇下你哋有啲咩問題，咁啊我就想盡量可以解答到咯。所以我想問一問，其實你哋有冇啲咩特別個話題係你想我即係講多啲嘅？有冇啲咩關於譬如買賣樓啊、稅啊，或者做生意啊，或者有啲咩你係想希望我會講，或者首歌？第一次買屋啊咁樣，有啲咩係 Stream A、Stream B 咧個可係資產上去同意呢樣嘢。OK， 係呢個係好 common question，我就會講。仲有冇其他問題啊？除咗呢樣嘢。第一次置業嗰啲。第一次。首次置業。OK， 好啊。OK， 係。或者即係剛剛 land 咁樣，如果要調錢過嚟加拿大買屋啊，咁啲
咁我俾個 idea 啦，啲 topic 啦。首先咧，我會介紹下，即係有啲新嚟嗰啲朋友可能唔識啦，即係究竟我哋呢度稅務咧嗰個 process 係點樣嘅，有啲咩要注意？有啲即係個稅局嗰度咧，你報稅咧，佢會唔會有啲 follow up 啊？定係你要俾埋啲單俾佢啊？即係有少少介紹。我哋呢度嗰啲報稅 tax rate 係點樣啦？如果你喺度做開個公司咧，嗰啲 tax rate 都唔同嘅。咁你每個省咧都唔同嘅。咁我啱啱同一個客報稅，佢係啱啱咧就搬咗，即係上一年搬咗去 Calgary 嗰度。OK， 咁樣我就即係差唔多要同佢計啦。嗱，如果你呢個入息咧，你喺安省度賺翻嚟咧，你就要交16,000蚊稅。OK， 但係 Calgary 咧，佢就完全唔使交稅，同樣一樣嗰個入息咁樣，仲要有啲錢攞翻喎。OK， 如果你想做好過 Calgary 咧，你可以去一個地方咧 ，PI 或者嗰啲好 North 嗰度啊。你嗰個 Northwest Yukon 啊，即係嗰啲地方嘅嗰啲，不過咧你就唔會住嗰度嘅咁樣。OK， 所以就講少少 overview 啦。講下嗰啲第二咧就係講海外嗰啲資產啦。即係譬如你海外香港嗰邊啊，或者其他國家有屋啊，有啲先唔要有收租啊，或者有現金啊、股票啊咁樣，嗰度點樣處理咧？如果你喺度買炒屋啊、炒樓咧。加拿大咧就有一樣嘢就佢唔希望你喺度炒樓啦，所以佢會比較重啲個稅，講少少嗰度。空置稅有冇人係住喺多倫多即係 City of Toronto 嘅？定係個個人都係 Markham Richmond Hill 呢邊嘅？或者有間屋喺多倫多嗰邊 ？OK， 如果冇咧就因為多倫多咧佢有多一個空置稅嘅，佢成日都係多一樣嘢嘅。Okay， 即係如果你買屋咧，佢又多一個叫做嗰個 land transfer tax。Okay， 咁你就算自己住有間屋喺多倫多，你都每年要報嗰個空置稅，話唔係空嘅間屋。如果唔報咧，佢會罰你錢。咁有啲人唔知咧，佢就以為報咗一次就得，跟住原來係每年要報，咁啊變咗又麻煩咗咯。OK， 係有冇人係未買屋啊，或者係會係叫做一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呢度？或者有啲首歌係啦，咁可能我都會講少少呢個 topic。嗱，OK。其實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咧，你可以舉手，你唔使話等到最後尾咁樣先問嘅。你有啲問題咧，你可以舉手。呢個咧就簡單咧，俾你睇下咧，我哋嗰啲報稅係點報嘅。我哋咧就嗰個稅咧。就係你越高入息咧，你就要俾多啲稅啦。咁嗰個 percentage 咧個計法咧就係、譬如如果你賺10萬蚊，佢嗱呢個有幾項嘅，首先解釋下啦。第一個項咧叫 other income 咧，其實包括埋定期利息啦，包括埋你打工嗰啲入息。其他嗰啲 column 咧就係主要啲投資雜費。咁所以呢度咧就同我啲海外啲又唔同啦。我哋投資咧就唔使就要睇下你係投資啲咩，稅咧個 tax rate 又會唔同嘅。咁如果睇翻第一嗰個 column 啦，嗰行啦，如果你賺10萬蚊咧，你睇到嗰度寫係33.89%。咁其實咧唔等於你個 tax 咧係10萬乘以嗰個33%。因為咧你一開始咧頭嗰51,000咧，你個稅咧就大約20% 到。跟住咧，你超過嗰個數咧，你就再去高啲嗰個 percentage， 但係淨係你超過嗰部分啫。所以呢樣嘢要明白。Capital gain 咧，其實而家呢度多咗一行咧，就已經唔使理㗎啦。呢度咧，本來咧，我哋個政府咧就話，如果你首先你知唔知咩叫 capital gain？ 即係如果你買屋或者買股票，你有賺咧，咁你嗰個差價咧。嗰個就叫做 capital gain。咁樣而家咧，你一半咧就唔使打稅嘅。譬如如果你賺咗10萬蚊，咁嗰5萬蚊咧就唔使打稅。另外嗰5萬咧，你就要報落你嗰個 tax return 嗰度。本來咧佢係諗住咧就改呢樣嘢，但係而家咧佢就已經因為個政府已經改咗個策略，所以就已經唔使再擔心呢樣嘢啦。
dividend 你哋知唔知道咩叫 dividend 啊？點樣會有 dividend 啊 ？dividend 嗰啲入息咧就係、如果你有啲基金或者股票，佢就派啲 dividend 俾你。但係 dividend 咧，如果你係完全冇入息嘅話咧，同埋你投資啲加拿大嗰啲公司咧，嗰啲上市公司咧，你可以每年咧收到大約5萬蚊唔使打稅嘅嗰啲 dividend。所以有啲退休人士咧，佢哋有或者買咗好多加拿大嗰啲股票咧，咁佢就又有啲 RSP 啊，有唔同個投資咧，免稅戶口咧，就可以即係研究下咯，計劃應該喺退休嗰時喺邊度攞啲錢出嚟好啲，係咪？即係咪喺 dividend 嗰度攞啊，或者我喺個免稅戶口度攞啊，或者 RSP 嗰度攞，同埋幾時申請政府嗰啲福利咯，譬如佢老人金啊，佢啲退休金啊咁樣。所以呢啲咧都係。因為我哋加拿大係報稅咧就比較複雜啲，同成日都改，所以都係每年咧都要有時要聽下呢啲 seminar 係好嘅，所以幫我 update 下你哋咁樣。如果你有個人喺度係有間 corporation 有間公司嘅，如果你有間公司咧，你可能咧你就會出糧俾自己啦，咁你有 T4 啦，或者你會出一個 dividend 俾自己。喺安省咧，如果你出 dividend 咧，你大約如果你當你係一啲其他入息都冇，譬如你冇定期嗰啲利息啊，冇其他入息，你可以大約知唔知道你可以出幾多錢俾你？基本上唔使打稅啦，就大約35,000蚊度。咁每個省咧都唔同嘅 ，OK， 咁就所以你就如果知道呢啲資料咧，咁你就可以計劃好啲啦，就交少啲稅咁樣。嗱，我未講嗰個 foreign 嗰啲海外啲資產，我想講個 case 俾你咧，即係可能就唔係嚇下你哋嘅，即係話其實個政府咧，如果你爭佢錢咧，佢係有辦法攞到嘅。OK， 咁樣咧，嗱我有個新客嚟嘅，即係之前咧就冇同我即係冇揾開我報開稅，佢咧就唔係呢度 resident， 咁樣佢係有買咗一間屋係出租嘅。咁因為出租咧，我唔知你知唔知？如果你唔係加拿大個 tax resident 咧，佢有一樣嘢叫做 withholding tax， 即係話你要每個月咧交啲稅俾我25%俾個政府。咁樣如果你賣屋嗰陣時咧，佢驚你唔報稅啊嘛，所以個律師樓嗰度咧佢都會 hold 住你25%嘅。但係咧佢25% 係計你嗰個賣出嗰個價喎。佢唔係你賺喎，就算你蝕錢咧都會鋪你喎。OK， 跟住咧就有啲手續要做，咁樣攞翻錢，咁樣其實發生咩事咧？就係佢個律師幫佢鋪咗啲錢啦，但係佢係漏咗做嗰啲 paperwork， 即係佢冇揾會計或者自己又冇做，咁啊變咗咧個支票咧就其實係寄咗俾嗰個稅局，咁個稅局咧因為冇嗰啲 paperwork 就擺咗落佢個戶口咧，不過咧就冇 match 到嘅。咁變咗咧，佢報稅嗰陣時咧，因為佢有賣咗間屋嘛，咁要打稅啦。咁我哋成日都話佢冇係爭佢錢咯。咁佢係爭佢大約7萬蚊嘅。咁樣就已經一段時間咧，因為佢唔喺度住咧，佢又冇點理啦呢啲信咁樣。咁啊變咗咧，佢就有一日咧收到一封信咧，就係嗰啲信咧就係寄俾係佢嗰啲銀行嘅，即係呢個客嗰個銀行。就話呢個客咧爭稅局錢，咁佢就要叫啲銀行咧喺佢個戶口咧匯啲錢過去啦。咁佢突然間冇咗7萬蚊喎，但係佢已經俾咗15萬咯喎，俾政府喎。所以我咪要幫佢同政府溝通，咁而家咧就已經可以幫到佢攞翻啦。OK， 即係 credit 翻佢錢，但係咧做嘢好慢，攞翻錢咧就好慢。咁樣咧就佢話嗱已經證明咗呢啲資料啦。咁佢話攞翻錢咧 transfer 翻可能咧要幾個禮拜或者幾個月 ，OK， 所以我唔知道佢點樣搞啦，會唔會係但係咧佢會俾翻利息俾你嘅 ，OK， 但係都唔好啦，係咪？你有咁多錢都要等咁耐，所以呢樣嘢咧就最緊要咧就如果你爭政府錢咧，你就或者你覺得你唔同意咧。你就要早啲咧要處理咯。如果你收到你報完稅，你咪有個叫做 notice of assessment。如果你唔同意咧，佢俾你90日，俾你 appeal 嘅。OK， 你過咗呢90日咧，佢就可以咧唔俾你 appeal 嘅咁樣。
樣。所以有啲咩事咧，最好咧你就盡快處理咯。呢啲就有冇啲咩特別問題？So far，OK。好，而家講嗰啲海外嗰啲資產啊，新嚟嗰啲可能有好多呢啲 question。OK， 有一個好消息就係，如果你第一年嚟咧，你就唔使報嘅海外資產。但係你要明白我唔使報嘅意思係咩咧？嗱，海外資產你可能咧係想有現金，或者你有一間出租屋啊。OK， 所以有兩樣嘢要注意。第一就係有冇入息。入息咧你點都要報㗎。OK， 你第一年嚟或者第二年啊，你點都要報入息㗎。OK， 我話你唔使報嗰個資產咧，就係其實嗰個你唔使話俾政府你海外有啲咩。即係話我唔使話你有現金啊，或者有層樓啊咁樣。但係唔係話每一蚊你都要報嘅，其實嗰啲海外，如果你超過10萬蚊加紙，如果你 under 咧，你就唔使報㗎啦。你第一年、第二年啊都唔使報㗎啦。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咧，佢哋嚟加拿大，跟住咧就攞咗啲錢過嚟咧，咁佢就唔使理呢樣嘢。但係入息都要報。OK。唔好意思，我想問下 MPF 貴唔貴呢一啲 ？OK， 嗱呢度咧就講 MPF 咧就唔使報嘅。OK， 如果除非你攞出嚟啦。OK， 如果你話，因為而家比較難啲攞 MPF， 我聽過係咪？你就之前咧做個宣誓啊咁樣就得啦嘛。而家咧就唔係啊，而家你要喺度揾咗份工咁樣，咁可能咧就因為最好咧，你未做依度個 resident 咧。你就首先攞晒你啲 MPF 出嚟啊，咁咪唔使打稅啊嘛。或者你有層樓啊出租，你賣咗佢啊咁樣，你處理晒嗰啲嘢咧，咁你就淨係得現金，咁就會簡單啲咯。但係如果你係做唔切呢啲嘢咧 ，OK， 咁就都有啲嘢可以做嘅，計劃下嘅。但係譬如如果間屋咧，如果你係香港或者海外有間屋，咁你咧嗰陣時咧，你就最好咧。如果你未買咧，你就最好咧揾人做一個估價，睇個市價值幾多錢。點解做呢樣嘢咧？就係、是、如果你可能你好多年前買開嘅呢間屋，咁已經升咗啦嘛。咁你唔希望你嚟到依度你賣嗰陣時咧就要打重稅。咁你做咗個估價咧，咁佢當喺嗰一日咧，你嗰個估價就等於你個新買入價，佢會當你係賣咗出去。跟住又同樣一個價錢買翻嚟，咁變咗個新買入價，咁啊變咗咧，你買翻嚟可能就好低，咁你估價就高咗啦，咁你變咗咧，你第日將來你賣咧，你個稅咧就會少啲，因為你已經個買入價升高咗啦嘛。OK。嗰個MPF 唔過10萬加幣咧，咁係唔需要報，因為你都要有啲時間先攞得翻。嗱，其實 MPF 咧，你就算過咗咧，都唔使報嘅。OK， 但係咧你攞出嚟咧，你 cash out 咧，嗱你 cash out 咧就要就係咁嘅。如果你 cash out 咧，你係cash out 嗰年咧，佢係會當係一個入息嚟嘅。但係有一個辦法咧，係話係咪10萬以上？係啦，譬如你 cash out 1000蚊，佢都係當你入息。OK， 咁你又可以睇下佢會俾你咧，因為依度咧有一樣嘢咧叫做 RSP 嘅，嗰個 Registered Retirement Savings Plan。佢俾你咧，你可以有個 option 咧，就擺存入去。但係呢個有個特別樣嘢咧，就係平時咧，你個 RSP 咧，佢有個限住你擺幾多錢入去㗎嘛。Okay？每人又唔同嘅，因為佢係計你個入息咁樣。咁你一報完稅咧，你會收到一封信咧，話你嗰個 contribution room RSP 可以擺。但係呢樣嘢 pension 嗰啲咧，佢就唔需要嘅。你就算好少嗰個 contribution room， 你都可以擺落去嘅，但係咧就報稅嗰陣時，你要報啱嗰個項咯。OK， 咁樣咧就變咗咁就會冇乜問題嘅。但係有啲人咧，佢覺得我個開 MPF 好少錢，咁我就算攞出嚟都唔使點打稅，咁佢咪唔需要擺 RSP 咯，佢咪咁當係入息咁。係。即係提到第一年唔使報嗰個係資產啦，雖然先係10萬蚊，咁報嘅第二年報嘅時間嗰個 value 係用變成商業居民嗰個時刻，還是第二年嗰個 value？佢嗱，如果你係睇係咩嘅？如果係現金咧，咁佢睇翻你1月份
你個銀行有幾多錢啦，到12月尾啦。如果係層樓咧，首先自己住嗰啲屋或者唔係出租屋咧，都係可以唔報嘅。即係有啲人好多誤會或者唔清楚啦。但係如果你係有間屋咧，佢係超過10萬蚊嘅肯定啦。但係咧你就係屋企人住，即係嗱，我而家有間屋，我翻嚟咗加拿大，但係我個屋企人咧就搬咗入去住。咁樣咧，或者咁樣咧，就你都可以唔報嘅。OK， 咁樣呢樣嘢咧。第二咧，如果係一個出租屋咧，你就要之前咪提過做個估價嘅，咁你就憑嗰個 cost 咯，即係嗰個 market value 做個 cost。咁個 cost 咧，佢唔會每年變噶嘛。OK，咁你佢做咗估價，佢做咗個買入價咧，咁佢每年你都可以一樣嗰個啦。如果股票咧嗰度咧都係一樣，去睇翻海外嗰啲股票咧，佢睇翻個 cost， 即係或者個 book value 咁樣。咁佢有個 cost 咧，你又唔擺錢入去咧，咁個 cost 咧，你應該每年都一樣咁樣嘅。個屋嗰度咧，你話屋企人父母算唔算屋企人？算。即係咁變咗就一個 principal residence 嚟㗎。你就唔會係你個 principal residence 啦。因為你就唔喺嗰度住啊嘛。雖然係你 own 都唔得。係啊，冇錯。咁嗰個衍生個問題就係、即係譬如話個父母移民咗過嚟，佢俾咗個仔住，咁就變咗係個仔嘅 principal home 啦。到個仔都過埋嚟啦，移民過嚟嘅時候買嘅時候，咁當個仔嘅 principal home，咁佢如果有經係咪唔使納稅？呢個 principal home 呢樣嘢，可能你哋已經聽過啦。但係如果或者解釋下俾有啲人未聽過咧，就係、如果加拿大有一樣好處咧，就係你買一間自住屋咧，你知呢度自己住咧，你就賣出嚟咧，你唔使打稅嘅。OK， 但係呢個係 for 加拿大嗰啲 resident 咧。如果你係一個 non-resident 咧，你就冇咗你就唔可以嘅。OK， 咁嗱，你係而家你講緊呢度住啊嘛？係咪？但係你係講喺海外咧，可唔可以有一間 private resident 呢個 principal resident 係咪你嘅意思 ？OK， 答案係你可以嘅，不過咧就睇下你有冇喺嗰度住。OK， 因為如果你依度已經有間屋咧，你就唔可以話一次過有2間㗎嘛。咁會睇下依間，如果你依間咧日日都喺度住，但係嗰邊咧你就可能1-2個月住咁樣，咁佢就唔會承認嗰個做個 private home 咯。即係俾咗仔女住都唔可以，即係唔可以變咗成為仔女嘅 principal home。可以係佢嗰個，即係你 give 咗佢轉咗名俾佢，可以係佢嗰個。但係佢如果佢係喺香港住咧，佢就未必係變依度個 resident 咯，係咪？如果佢依度有報稅，不過喺香港譬如讀書啊咁樣咧，咁都可以係佢個 private home。但係如果佢唔係喺依度住咧，就要睇下有咩原因，點解佢喺香港嗰邊住，同埋依度都係一個 tax resident 咯。阿丁會唔會講下關於 stream A stream B 上去報呢樣嘢，還是遲啲先講？或者你問下你嗰個，你睇下你有啲咩問題啊？咁我可以，你而家問都得㗎。我淨係知道話，如果係 under stream A stream B 咧，佢需唔需要報呢個資產嘅？佢就唔係計咁嘅，佢計咧你係咪主要咧？你呢度要唔要報稅咧？佢係睇下你係咪叫一個 tax resident of Canada。咁咩 tax resident 咧？佢係睇下咧你呢度有好多唔同因素嘅。一個咧就最明顯嗰個就係你喺度住有冇超過6個月。同埋咧，你係屋企人喺咪依邊？你呢度咧有冇屋？就算係租屋咧，佢都當你係有一個長住嘅屋咯，係咪？呢個有冇銀行戶口啊咁樣？咁你如果你喺度打緊工咧，咁你都會有 T4 嗰啲嘅，咁你就肯定就要報稅啦，係咪？同埋你因為你咁嘅情況咧，你都要報個海外嗰啲資產。佢就主要係睇唔理你 stream A 或 B， 佢係睇下你其實係咪一個報稅個居民啊？但你唔會有 tax treaty 去 exempt 香港嘅咩？可以咁做法嘅咩？即係仍然當係香港嘅稅務居民得唔得？啲 treaty 咧係唔 exempt 呢個海外資產嘅。treaty 只不過係睇下啲 withholding tax 啊，啲 income。譬如你香港咧有啲人交咗都做工嘅，有啲入息啊交咗啲稅，但係依度都要報噶嘛，因為你依度咧要報埋海外啲入息噶嘛。所以但係會唔會有 double 咗個 tax 咧？就唔係 double 嘅，因為你依度可以報翻你香港咧交咗幾多錢稅，但係因為你香港始終個稅率係低過依邊咧，咁就算你報足香港交咗嘅稅，你依度咧仍然要交稅嘅。
因為呢個個稅係高啲嘅。咁咪即係 stream A B 都要交好多嘅。係啦，因為佢就會睇下你係咪一個 resident， 加拿大個 resident。有啲係留學生嗰啲，譬如淨係讀書嗰啲，佢就唔跟住讀完書新馬就翻香港啊咁嗰啲，佢又係可以話佢唔係一個 resident 咯，即係嗰啲 foreign student。但係如果佢係諗住喺度長住咧，報稅其實都有着數。如果佢冇乜入息嘅話咧，就佢可以有嗰啲 tuition 嗰啲咧學費啊嘛，佢可以到時咧用嘅有用嘅學費，佢報咗先。如果佢唔報咧就冇得用噶嘛。同埋如果係冇乜入息嘅話咧，真係咧佢可以有啲政府有啲 benefit 咯，低收入跟住俾佢。喺呢啲問題問得好。我想問下，我頭先可以聽唔明。我有個朋友咧，佢個仔就係citizen，佢翻咗香港，喺呢度咧就買咗間屋嘅，買咗間屋，但係 long resident 啦係啦，佢哋兩個都唔喺度，但係個媽就喺度住。如果佢賣咗呢間屋，咁佢使唔使俾稅咧？係要嘅，因為佢係一個雖然佢係 citizen 啦 ，OK， 咁 citizen 意思佢就可以買屋，咁佢又唔使交嗰個25% 嗰個 non-citizen 嗰啲稅啦。不過咧，佢因為間屋又賺咗錢啦，同埋佢 non-resident 咧，佢 claim 唔到嗰個自住屋嘅 ，OK， 佢係 non-resident 啊嘛，咁變咗咧，佢始終都要交稅嘅咁樣啦。即係一定要打稅嘅，咁即係好似頭先咁，你好似好似人哋投資咁樣打稅。係啦，佢會 capital gain 咁樣咯。即係賺咗嘅錢賺咗，如果冇賺咧就唔使打稅咯。冇賺就唔使。係。你知唔知？如果你係自己住間屋咧，你蝕錢咧，有冇個政府俾唔俾你 claim 呢個 loss 嘅？嗱，其實咧你如果你自己住嗰間咧，你賣咧你唔使打稅啊嘛，但係你蝕錢咧佢唔會俾你 claim 嘅，嗰個 loss 咁樣。賺錢佢都唔使理你啦。但係唔係喎？你可能你會有間譬如啲地鼠屋啦，嗰啲 cottage 啦，咁嗰度咧你賺錢你要打稅噶嘛，係咪？即係佢，但係咧佢都要當你係 personal property。咁 personal property 咧，你蝕錢佢唔俾你 claim 嘅，但係你賺錢你都要俾稅㗎，係嘛？OK，有一樣嘢咧，就可能好多，我知好多香港啲朋友咧都好興買啲人壽保險嘅，因為我見到好多客新嚟咧，佢都有好多啲保單啊，咁樣人壽保險咧就有，如果你買嗰啲咧係有啲 whole life 咧，有啲 cash value 咧，有啲投資嘅部分咧，咁嗰度咧就係要當係嗰啲海外資產嘅，佢就睇下個投資部分幾多錢，佢唔係睇你個保額啊，即係你嘅保額可能好高。但係佢就淨係睇你個投資嘅部分。咁如果你有啲係 whole life，佢每年派 dividend 咧，咁嗰啲都係當入息嚟㗎。咁就要報埋嗰啲咯，即係海外資產又要報，入息又要報咯嗰度。但係如果有啲佢唔派 dividend 咧，咁就唔使報入息。不過如果你係超過10萬蚊加字咧，就要報。嗱，呢個10萬蚊咧係加晒所有海外資產喎，唔係話每樣嘢超過10萬蚊喎。但係有另外 number 咧就25萬。如果你係低過25萬咧，你報呢個海外資產咧就會簡單好多。如果你低過25萬咧，你唔使俾啲 number 俾佢，即係唔使俾啲數字俾佢。你又唔使俾你話邊間銀行啊，或者個屋個地址啊，即係你出租屋個地址，你只係要佢有幾個 box 俾你，咁樣用個 check mark 咁樣 tick 嘅。話你海外有現金你就 tick 咗現金，你海外有間屋你就 tick 咗嗰度。跟住咧你就最後尾有個 total 啊，嗰啲所有嘢加埋有幾多入息，咁你就寫個 number 喺嗰度，同埋有冇 capital gain 或者 loss 你就寫喺嗰度，咁就簡單啲。但係咧超過25萬咧，你就要股票咧就 list 出嚟啦，嗰個現金咧又 list 出嚟寫埋個銀行啦，仲要睇埋你年尾嗰個價係幾多錢，同埋1月至到12月尾咧最高嗰個價係嗰條數又要俾埋政府，即係要做多啲功夫咯，咁樣。但係呢個係計人嘅，佢誒大部分咧都係 cost， 除咗一樣嘢係 market value 咩？就係如果你依度咧開咗一間自己買埋股票，
即係譬如呢度你喺 TD 或者Questrade 啊，或者 IB 啊 Interactive Broker 嗰啲咧，係加拿大個 brokerage 啦，跟住你就投資譬如美國嗰啲股票啦，咁嗰啲咧佢都係當係海外資產嚟嘅，美國嗰啲股票。咁樣如果你嗱 RSP 嗰啲就唔計啦，如果你入邊 RSP 買啊免稅額嗰啲就佢就唔計㗎啦呢啲。但係如果你唔係咧，咁樣咧佢就會問啦，咁佢就睇 market value 啦嗰啲，佢就會首先你個 cost 係咪超過？你一超過咧，佢就 report 嗰陣時咧，你就會 report 嗰啲 market value 啦。但係如果除咗呢樣嘢咧，其他譬如你香港買咗啲股票咧，嗰啲全部都係 cost 嘅，咁樣 report。Return resident 嗰啲 MPF 如果成筆錢夾落，嗰啲係當係 tax free 定唔算？如果你已經係呢個 tax resident 啦，咁樣你攞出嚟咧，佢就即係好似而家 RSP 咁樣，你一次過攞出嚟咧，佢就每1蚊都當係入息嘅。Okay. 可能有啲人聽過咧話，會唔會用間公司咧嚟買賣樓花啊，或者投資落啲出租屋咧咁樣？咁你就要明白都要打稅嘅間公司 ，OK？ 咁樣咧就睇下你係做咩，因為嗱公司咧如果安散咧，如果你係真係做啲生意，譬如開啲飲食啊，或者買賣啲產品啊，或者做唔同個行業啦，如果你開間啲 corporation 咧。嗰個 tax rate 咧就唔係太高嘅，就係、頭嗰50萬咧就係12.2%，所以就都 OK 嘅，都幾好嘅。但係咧超過咧嗰個50萬咧，咁佢就會多啲咯，26% 多咁樣咯。但係如果你係用嚟投資咧，咁你就要睇下你投資啲咩啦。因為如果你係用嚟投資，譬如啲定期啊，賺啲利息咧，咁樣咧嗰啲咧你就要俾好重稅嘅，因為佢個做法咧就係佢就唔想你全部錢咧就係公司投資，所以咧佢就要咁樣。如果你公司投資你得，你投資啲利息啊嗰啲咧，你賺咧就一半咧就要打稅嘅，所以都幾重下。不過咧，如果你轉頭咧 pay 翻自己一個 dividend， 咁佢就會退翻30% 到俾你公司，所以佢就想你俾啲 personal tax， 個原因就係咁。如果係你買一間出租屋咧，都係一樣好似定期咁樣打稅嘅，即係你嗰啲租金咧。嗱，如果你蝕錢咧，就唔使打稅啦。你可能你唔夠，你租金唔夠 cover 你嗰啲支出。但如果你當係每個月咧，你係有 positive 嘅，你係賺緊錢嘅，咁你就係要俾50% 稅，如果係公司買嘅。所以又要考慮呢樣嘢咯。咁但係你 pay 翻出嚟咧，有個 refund 俾你公司，所以你要計劃下。因為有啲客咧，譬如佢做啲生意咧，佢所有錢都喺公司入邊嘅。咁嗰啲咧，佢咪喺公司買，因為佢攞啲錢俾自己咧，就要出糧俾自己，變咗又要打重稅咁樣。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公司嗰度咧，如果你有咩好處？如果買樓花嗰啲，如果你係諗住炒樓嗰啲咧，或者做啲叫做啲 land development 嗰啲咧，咁嗰啲咧佢就可以咧係當你係嗰個business income，就唔係個 investment income 啦。咁個稅咧就會低啲啦。譬如我買一個間樓花，跟住我就未 closing咧，我就想而家就可能少咗啦呢啲，因為之前咧樓市升得好緊要嗰陣時咧，就好多人咧做呢啲 assignment sale 啦，因為有賺咗錢。咁樣咧就如果你用個 business 咁樣咧 corporation 做咧，你就俾12.2% 咯。但係如果你 personal 咁樣，你就會俾多好多個稅。所以睇下你係點樣投資法。呢個係提出話用公司形式去炒樓，你係講係一間都係咁樣形式，還是係你講係好多間咁樣？如果你係就咁炒樓咧，佢會當你 business income。咁 business income 咧就係12.2嘅，一間都得㗎嘛。一間都得。係啦。唔需要話請任何。你係啦。如果你而家講諗緊嗰個咧，就係如果你有超過5個 employee 咧，你可以有一個 run 一個好似一個你嗰啲 passive income 咧，嗰啲 rental 咧都可以當係個 business 嗰個12.2%。但係你一定要比較大啲形式咯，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想買一間屋咧，你炒佢咧，因為係真係 business income 啦，佢唔係可以做 capital gain，
OK，係當 business income，但係你 personal 咧 business 就唔係咁着數，但係個 corporation 咧個稅咧就12.2%。不過 capital gain 都會低啲嘅，如果係 corporation。即係有啲人就唔會我點都會平啲嘅，開間公司啊都要計埋下咯，睇下你做啲咩咯。Sorry，你意思話炒咧，或者 own 一個公司嚟 own 嗰個物業係一樣還是乜嘢？嗱，你可以譬如開間公司咧嚟炒啦 ，OK， 炒咧你就要當係 business income 啦。嗱，我意思話唔係炒，即係你買一間物業啦，有公司 own 啦，咁但係唔會話炒噶嘛。我意思話你好價咪買咯，咁咪唔算係炒咯。咁就會 capital gain。capital gain 係，除非你係少過1年咯。即係你意思係話你 hold 住佢少過1年咯。或者係樓花形式嘅俾。係啦，咁嗱 capital gain 你都知啦，嗱 personal 嗰時咧 own 咧，你一半咧就唔使打稅噶嘛。公司都一樣嘅，咁佢一半咧佢就去一個，你就要自己 keep track 啦。嗱一部分咧，即係會計嗰度咧，如果你幫人做數咧，佢會 keep track 到，唔使打稅嗰部分咧，叫擠咗一個 account 叫做 capital dividend account。咁呢樣嘢咧，你就可以批你自己呢個 dividend 唔使打稅咁樣。嗱，其實之前我咪講咗有個客咧，佢收到封信啦，呢、個就係嗰封信其實佢要揸成73,000嗱，咁呢個 CRA 咧就 send 呢封信咧俾啲 bank 嘅，佢啲 bank account 度啊，咁佢就叫啲 bank account 俾錢俾稅務咯，咁樣。所以呢樣咧盡量就可以即係避免就避免嘅。想講一講呢個 topic 咧，就係、如果你覺得你報，因為好多時咧話我唔記得咗我月稅，或者我唔知道我需要報海外資產。如果你唔報咧，佢係會有機會罰你錢嘅。咁你就想話咁，我想報翻得唔得？咁你可以嘅。咁喺加拿大咧，稅局俾你追翻10年。所以你話因為我有啲客咧，佢完全冇報到，咁我幫佢追翻10年咯。咁本來咧，如果佢係即係如果佢唔報咧，如果揸住嚟做咧，政府係有可以罰佢錢嘅。但係因為佢 go through 呢個叫 volunteer program 啦 ，volunteer disclosure 咧，就係我自己願意咧話俾政府聽，我係做錯咗啦咁樣。咁我報翻咧，咁佢就俾你咧就waive 咗你嗰啲 penalty， 咁佢接受翻你嗰啲你嗰啲 filing 咯。但係如果你爭佢稅咧，佢都要收翻嘅。即係譬如你報咗你係結果你爭稅，佢都要收翻你個稅，同埋咧佢有機會又收翻啲利息咁樣。但係 penalty 罰錢咧嗰啲就唔使咯，坐監嗰啲唔使咯。但係咧就如果你收咗封信咧就唔得啦。如果你收咗封信話佢發現你冇做到呢樣嘢咧，咁你就唔可以再做呢個 program。嗱，因為有一個又係新客嚟嘅，佢咧就佢係自僱嘅，咁佢成5年冇報過稅，但係佢就唔好彩，因為佢係收到呢封信，個封信叫佢報稅。如果唔係咧，佢就可以做呢個 voluntary disclosure。咁佢過咗個5年咧，佢做生意佢都賺唔少錢嘅。咁我幫佢計咗佢 total，佢個稅要交咧係37萬。佢個 penalty 咧就超過10萬蚊咁樣，所以都好犀利㗎。所以而家咧就，不過而家已經 update 晒啦 ，OK。但係佢就，我就唔知道點解佢冇報稅啦 ，OK。但係佢就話其實啲錢都喺度嘅，佢有錢交稅，即係佢就攞咗錢嚟投資啊咁樣咯。但係佢就而家就清咗條數啦，因為佢啲錢就已經佢就冇都仲喺度嘅咁樣。佢就好彩就係咁咯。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收到嗰啲信咯，話佢俾個銀行啊咁攞錢咯。嗱，空置稅我唔可能咧，你就唔需要可能講太多，因為個人都係依度應該係 resident 嘅報稅嘅 resident。空置稅咧其實有2種嘅，簡單講咧，
多倫多嗰個咧有一個，個個人都要 declare 嘅。如果你有多倫多有間屋，每年你就要做。其餘嗰啲咧有個 federal 嗰個空置稅咧，淨係如果你唔係 citizen 或者唔係 PR 咧，你係有間屋咧，你都要每年咧要做嗰個空置稅嗰個 return。係，所以兩樣嘢嚟嘅，一個 federal 就係一個嗰個 city 嗰個多倫多嗰個。但係可能應該你哋都唔會 apply 人哋個呢個 situation。咁係淨係大多數嘅，即係 York Region 嗰啲就唔使報嗱空置稅。係啊，嗰個 York Region 咧就冇個空置稅，所以就不過個 federal 嗰個有。所以如果你唔係加拿大 citizen 或者你唔係 PR 咧，你都要有間屋咧，你都要話俾政府唔係空嘅咁樣。嗱呢樣嘢咧就係、可能你哋都唔需要交呢個稅，因為如果你唔係 PR 或者唔係 citizen 咧，你依度買屋咧，你就要俾25%。如果你買到屋啊，即係而家因為你 non-resident 咧，而家唔俾買屋啊嘛。如果你係喺度有 work permit，你又可以買屋。你買咗咧，你就要交呢個25%，所以好多人咧都而家咧都好少會買嘅，所以可能會等到做咗 PR 先，因為你知唔知如果你俾咗25%，你可唔可以攞翻嘅？有睇個 slide 係可以攞翻咁樣咧，但係咧佢唔係會佢有個時間俾你嘅。你做咗你首先你要做咗 PR 先，咁佢俾你4年嘅時間做個 PR，跟住咧你做咗之後咧，你就要做啲 paperwork 啦，你要俾啲證據你係有 PR 啦，跟住咧你就要仲要間屋係自己住嘅，你唔可以話買呢間屋係出租咁樣，要自己住咯。咁佢就你又可以攞翻晒嗰啲錢咯。但係你而家就好難，因為你都唔知道幾時批啊嘛，有啲人入咗紙啊，等好耐。咁即係話而家海外買間，如果佢唔係 PR 又唔係 resident，因為佢基本上都俾25%都買唔到價。係啦，除非佢買嗰啲區咧，因為佢有啲區咧，佢係有呢個 restriction 嘅。佢有啲可能好細嗰啲，可能我都唔識嗰啲 town 咧，嗰啲地方咧，或者佢買啲 commercial 就得，或者佢買啲單位咧，佢係 multi unit 超過6個單位，嗰啲佢又可以。意思即係好似 townhouse 咁。唔係 townhouse，即係佢買一啲叫做咧真係 legal 嘅，佢又買一間屋咧，可能係分咗有6個唔同嘅 unit 以上，或者嗰啲細嗰啲 apartment 仔咁樣咯。咁樣就每個都係獨立嘅，即係每個都有獨立嘅即係店啊，接住個店啊，咁煮食啊、廚房啊嗰啲咁咯。喂，差唔多啊，聽。好，咁啊又要俾掌聲啊，呢條友。好想呢條可唔可以解釋下我嗰度？好啊。我就見到聽人會唔會講得太多啫嘛？唔緊要，你最後尾我做過諗住7點鐘先走。即係呢個咩嗰個？我哋變波啦。嗱，你唔公平啊嘛，譬如嗱，因為政府 announce 咗佢係加咗嗰個價噶嘛，本來咧係唔使25%噶嘛，本來 20%。咁我買樓花嗰陣時咧就唔係即刻 closing 噶嘛 ，OK， 咁我就要可能5年後先 closing。咁樣點咧？咁佢有啲佢叫做 grandfather 嘅，佢有啲 exemption 俾你嘅。如果你又證明到咧，你係之前咧，因為你做嗰陣時咧，你之前嗰條例咧就係咁啊嘛，20% 啊嘛。咁佢都會有啲有個sorry，佢都會 charge 你25%。你另外我哋而家諗緊嗰個，你買唔買到屋嗰個咧，就另外一回事。如果你之前咧你係買到屋嘅，不過而家佢唔俾你買咧，佢會 grandfather 呢樣嘢。但係如果你之前你買嗰條20% 咧，你而家都要俾25%，要俾 closing 嗰個 rate，OK， 佢就唔會俾翻嗰個舊嘅 rate 俾你。但係你攞個係 closing 先收，還是係俾 deposit 先收？唔係呢個咧，就係你律師嗰度會 closing 嗰陣時咧會做嘅。所以如果你做 assignment sale 咧，你就唔使理呢個咯，因為你唔係 closing 啊嘛。OK，
好啊，多謝 David 啊，再一次俾我一啲掌聲佢啊，因為咧其實佢每個鐘頭咧好貴㗎，所以咧今日冇收我哋錢成，講咗成個鐘。冇稅時候比較忙啲。係啦，多謝你過嚟，多謝你過嚟 ，thank you。如果有人需要攞卡片咧，我追低啲卡片或者係咯，你舉手每人攞啲卡片啦，真係你係啦，攞張卡片，一張卡片啊，免費半個鐘頭啊，俾你啊，30分鐘，任你問啊，包括你啲好多資產嗰啲，頭先有個 Stream C 我最記得啊，揸住3個物業嗰啲啊，準備 pass 俾啲細路仔啊嗰啲咧，就要問清楚啲稅項上嘅嘢啊。好，跟住最重點啦，而家啲人就個個就移民又頭先啱啱搞掂啦，將會攞到張 PR 卡啦。攞完 PR 卡或者未攞之前，頭先咁講啦，未攞之前又可唔可以買屋咧？其實係得㗎。咁啊，雖然你可能俾咗個25%，頭先我諗啲未講咗啦，長期啦。重點嚟啦，咁我真係要買屋啦。有冇人一買屋嘅時候就即時100% 俾 cash 㗎？即係唔使借錢嘅有冇人啊？俾舉，如果舉一舉手先啦，我即刻當你係 VIP client。邊一個係一買屋第一次買屋就1毫子都唔使攞出嚟？即係1毫即係 mortgage 一個 mortgage 都唔使借有冇？唉冇，舉下手啦，唔使驚嘅。係啊，其實就個個都要等借錢啦。咁啊借錢啊，我阿 Ken 都問阿 Chris 借咗好多錢啦。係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因為我自己好多物業。咁我物業又點咧？咁我都要借㗎，係嘛？我自己都有啲投資嘅物業啦，咁啊當然就我哋叫 leverage 啦，即係槓桿式啦，希望可以儲到少少錢咁樣啦，咁啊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策略啦。咁有啲人就話：喂，咁點解阿 Ken 又可以借到3個物業，仲可以借到錢嘅？或者頭先講過啲 reverse mortgage 又好，就而家今日咧就係首次置業嘅人士，有咩啲 program， 有啲咩係合適嗰啲？頭先講嗰啲啱啱入嚟。收入又唔係好高嘅，咁或者有海外有少少資金，就點樣幾時轉過嚟咧？咁我哋梗係請個專業嘅人士入嚟啦。阿 Chris 好嘛，過嚟，我啲俾掌聲 Chris 好嘛。Chris 咧，我哋同佢合作咗好耐啦，咁啊嗰度有咩得？咁啊呢啲我唔識啦，總之咧我成日都係打個電話俾佢，我啱啱買咗個物業，麻煩你幫手，咁佢又幫到我喎，咁啊所以今日希望亦都幫到你哋啦。好。首先嚟講，可唔可以唔用咪啦？可以，聽緊到啊？係咁就好嘅真係。OK，第二樣嘢咧，好似有人即係好似偷部 laptop，所以冇去拋。咁暫時咧就係咁要吹下水先啦。呢個笠嚟，真係嚇死我。anyway，咁啊講到嚟加拿大啦，咁哇，首先嚟講個 presentation 咧，我就好中意咧送下獎品，抽下獎咁嘅。哇！呢做啊，好似話一抽嘢抽100幾蚊嗰度咧就冇人派一張raffle ticket 俾你，咁咧就可以等人抽獎。我話俾你抽啲乜嘢嘅 ，OK？ 另外咧，我做咗 presentation 咧，我就問啲問題。頭先好多人都會問嗰啲 guest speaker 問題嘅，你唔好問我問題啊，我問你問題，你答中咗咧，我有 gift card 俾你哋嘅。哇！係有啦，我哋以本傷人㗎，我哋係冇嘢咧，係啊。咁好啦，咁講起等先啊，頭先我啲 gift card。你真㗎係 Amazon gift card 嚟㗎真係。係。梗係啦，係冇錯。咁大家咁趁喺度教緊個 PowerPoint 嘅時候問下大家啦嚇。咁頭先話你幾時嚟啊？87年嚟啊？89啊，89年嚟。OK， 我咧就84年嚟嘅。我又唔話我2歲嚟嘅，我其實18歲嚟嘅，我84年嚟嘅。OK， 邊個係早過84年嚟嘅？冇啊，諗住做個 gift card 俾你啫。你照舉得㗎啦，你人哋啲橫掂舉，搞掂啦，舉咗84年。我哋唔得㗎，加拿大唔可以講嘅。OK， 咁留啦，咁算啦。咁留翻我哋其他問題啦。OK， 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真係84年真係嚟咗加拿大讀書。咁咧就大學畢業之後咧，咁喺 TD Bank 裏邊咧做咗20年嘅。咁2011年離開 TD Bank 咧，就出嚟咧就創業啦，做 mortgage broker。做咗 mortgage broker 之後咧，就2013年咧就開咗間公司，同幾個朋友咁開間叫 Resco。咁 Resco 做咩？其實Resco 做好多飯嘅。第一，我哋係一個投資公司，所以你見到個口號咧就打破傳統投資途徑咁樣樣。咁我哋有啲投資項目咧，私募基金咧，個回報都幾好嘅。OK。咁第二咧，我哋係做私貸嘅，就唔係大耳窿嗰隻，係真係攞正牌俾政府 audit，同銀行差唔多。